俾完錢咁啊，等攞咖啡咯。係啊，好過癮。咁佢哋有啲大嘅門店，有啲小嘅門店嘅。大嘅門店其實呢間咧已經係算比較大㗎啦。我諗咧，哇，真係好豪華喎！即係起碼個份量啊，對得住嘅價錢先。因為其實嗰啲15蚊一碗魚蛋粉，我大概都估到係咩嘢。乜牛肉係啱啱落好嘅，咁有趣嘅喎，又喺度排緊隊啦。佢有限購㗎啦，已經其實都要排隊嘅喎。我已經近期第幾次經過咧，呢度都係要排隊嘅。路過觀眾早晨啊！而家朝頭早啱啱過咗8點。咁今日影片咧亦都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㗎。事情係咁㗎，因為之前咧有幾位觀眾留言就話想揾翻佢以前曾經居住過嘅地方。咁啊，我都講過㗎啦，希望一個星期內盡快完成。咁啊，今集咧應該就係呢幾位觀眾留言想去拍攝嘅地方嘅最後一集嚟㗎啦。呢個係一個好消息嚟㗎。因為今日呢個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基本上我都已經揾得到㗎啦。因為佢要求揾嘅22號，咁啊我揾到嗰條街嗰條路名啊，7號我都揾到，咁應該22號唔難嘅。唯一可能會有少少問題嘅就係未必會俾我入得到去咁解嘅啫。咁啊希望入得到啦嚇。不過咧而家太早啦，我要去食啲嘢先。對面呢條路咧就係藍田路。咁朝頭早其實就美食並不太多，但係其實到傍晚啊、中午咧，其實好多餐廳都好值得推薦嘅。不過有時候同老婆懶啊，冇過嚟咁解，因為呢邊咧其實離地鐵站有點而遠嘅。而家正好就係返工最繁忙嘅時候啦。喺路上咧，你係要好注意嗰啲電動自行車嘅。我咧唔知係咪因為有醫科學校原因，我估完全係估嘅啫。我已經見到有幾個印度或者叫南亞籍嘅女孩子咧喺身邊經過，但係佢又唔係嗰種，即係佢睇得出係喺廣州生活咗一段時間，因為佢哋身上唔會有好濃嘅香味啦，或者即係佢啲衣着係好廣州嘅嚇，好中國內地嘅。咁啊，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我見到3個。呢度係有得飲茶，我呢度上去係冇人廚神唔啱我。我係想食個雲吞麵，我記得呢度以前附近有檔雲吞麵係唔錯㗎。揾下先啊嚇！呢度仲有咖啡店瑞幸咖啡，係咪應該買杯飲下咧？好似幾好咁啊！啲後生咧，佢哋朝頭早啊都會買杯咖啡飲下㗎。呢個牌子咧係好傳奇嘅。咁佢之前嘅老闆咧係做過一啲喺資金運作上邊咧做過一啲非常之唔好嘅事，就係做假象，係啊，咁仲要喺美國上嘅市，然之後俾人查出嚟，哇，爭啲要執笠啊間公司。不過而家好似冇再喺嗰邊上市啊，但係唔知點解咧，竟然俾佢哋公司嘅管理團隊啊收購咗之後咧，竟然慢慢又做得翻好喎，好神奇嘅。因為始終咧都係靠一個字就係平咯。譬如好似我咁11蚊9咋，呢個已經唔算係最平㗎啦。因為咧佢哋嗰個玩法咧就係，只要你買得越多咧，買完咧佢就再送優惠券，係咁送，送到你想買為止，好有趣喎。重點就係我睇下要等幾耐啫。佢話9分鐘咁都可以嘅，俾完錢咁啊等攞咖啡咯。係啊，好過癮。咁佢哋有啲大嘅門店，有啲小嘅門店嘅。大嘅門店其實呢間咧已經係算比較大嘅啦。我諗咧喺香港嘅觀眾應該都喺你哋啲寫字樓下邊見過，不過價錢就冇咁便宜咯。內地真係便宜好多，我都試過買過6蚊9都試過㗎，係啊，好恐怖㗎。我今日買咗杯11蚊9嘅，買完啦即刻又送優惠券㗎啦，20蚊一杯嗰啲啊變13蚊9咯。最緊要你係日日都肯飲就得㗎啦。馬上又送優惠券啊，好恐怖！係咪9蚊9啊？睇翻以前我購買記錄啊，我試過喺應該係潮州買過嘅，有記錄啊。
又試過喺深圳買過嘅太陽百貨店啊嘛。之前嗱9.9係咪？9.9啊！又或者中間呢個咁都係要埋一個餅啊，都係16蚊嘅，今日係11蚊。至於肯德基早餐亦是如此啊，好鬼多人嘅喎，係嘛？坐到滿嘅，又係飲杯嘢，食件餅咁咯，嚇，都係9.9嘅。呢度咧比較推介大家，我同老婆好耐冇嚟過，因為呢邊梗係唔係好近地鐵站咧，所以少咗嚟。呢度上邊有叫有城頂點啊，上邊寫住喺3樓嗰度咧，係飲茶嗰啲4點幾折嗰啲茶樓咧，呢度就其中一間嚟嘅啦。啲嘢食你唔好話好精彩啊，但係就係有個就腳嘅地方，俾啲街坊飲下茶咁嘅地方咯。同埋咧喺斜對面咧嗰度又有一間，我經常懷疑咧佢哋兩個老闆係同一個人嚟，因為嗰啲點心紙啊，到啲點心啊，其實都係一樣嘅，就個名唔同嘅啫嘛。咁同埋呢度啊，先頭亦都睇過啦，開咗個武林廚神，武林廚神會貴啲㗎，因為佢係玩充值㗎嘛。你預充值咗之後咧，咁就會平咯。咁但係好似我哋呢啲唔係定時定候去同一間茶樓嘅人咧，其實唔係好抵嘅。咁但係如果講到出品咧，武林廚神嘅出品咧，又比我先頭講嗰兩間都要好嘅。啲內地咧想飲杯咖啡咧，其實真係不是太難嘅。先唔好講質素先，質素呢啲嘢因人而異，但係價錢咧就實在合理啦。咁你話佢有冇錢賺？佢梗係有錢賺啦，唔係都唔會開完一間又一間啦。或者講叫食咗頭啖湯啦，7點鐘開工。醜啊！而家後生啲嘢我都開始唔識啦。咁啊，先頭入到去咁啊，見到我杯咗咯，有 number 噶嘛，咪攞啦。其實咧係要俾佢掃個曲先得㗎，掃個2維碼先得㗎。我太耐唔會飲過啦。以前喺動物園翻工嘅時候，經常會飲㗎。係啊，少少甜。佢嗰啲咖啡豆味咧係比較有趣嘅，話落雨添喎，不宜遲啦，我快啲去揾個餐廳坐低。前邊睇見啦，正宗魚蛋粉，唔好理佢出唔出名，有冇人食過啦，試下佢咧就呢啲叫緣分啊，因為珍珠嘅喎，係啊，咁我哋面前呢度咧，寶光大道，我講嗰個茶樓咧就喺呢度上去啊，有城頂點啊，冬瓜盅亦都係佢哋比較受歡迎嘅一個出品嚟嘅。就佢咧，但係裏邊冇乜人嘅喎，冇人嘅喎，得唔得㗎？我有客，就佢咧，煲仔飯，不過朝早唔煲仔飯嘅。沙茶鮮牛肉，呢個啱我啦，就中間呢個超豪華沙茶鮮牛肉，唔錯。經常翻嚟內地嘅觀眾咧，我覺得呢個好奇怪。其實啱開始我都係覺得好奇怪，咩意思咧？就係呢個咩嘢叫碰一碰咧？佢壞咗喎，咁啊只能掃碼點餐。即係咩意思咧？即係碰一碰你就唔使掃碼就可以點到餐啦。不過我覺得呢其實作用不大。睇過有咩寫？五彩魚蛋粉都唔貴喎，15蚊起，當然係啊。魚皮餃粉其實我都中意食魚皮餃，不過我係好想試呢個，哇！但係25蚊啊！中份咧，米粉中份都要25蚊嘅，咁咪好似貴啲喎。再睇下先。如果係食翻五彩魚蛋粉咧，又成日食啦。中份係，佢咁樣嘅，咁樣就15蚊。咁下邊仲有飯，哇！朝頭早都有飯嘅咧，又會真係有趣嘅。然俾佢吸引咗入嚟，咁又真係試下
沙茶牛肉粉啦，因為我要中份就夠㗎啦。至於呢度佢係米粉啊，佢會唔會係果條咧？麵就唔會㗎啦。河粉嗱，我又膽粗粗試下米粉啦嚇。我點好單啊，等緊食，25蚊，咁啊有幾毫子係平台贈送嘅，不過我應該點個美式先啱。我唔係好中意下邊會有啲波波嘅，但係佢都整得幾好嗰啲波波。即係以前嗰啲珍珠奶茶嗰啲珍珠咧，類似高甜嘅。不過咧，我呢啲咧其實就唔係好識飲嘅，飲慣星巴克嗰啲咧，呢啲覺得佢嗰啲味太濃啦，佢會附喺前邊。哇！真係好豪華喎，即係起碼個份量啊對得住嘅價錢先。因為其實嗰啲15蚊一碗魚蛋粉，我大概都估到係咩樣。咁牛肉係啱啱淥好嘅。至於粉咧，其實有點小遺憾就係佢係果條咁嘅原理嘅，佢冇理由冇果條。牛肉係咁樣，不過就唔算勁高質咯，但係就新鮮嘅應該。因為我都食嗰啲靚牛肉啦。不過應該個精華係喺個湯底度嘅，佢又唔似話我哋去到泉州食嗰啲麵線糊咁樣咧，好有嗰啲好似糊咁嘅，佢係呢種中嘅米粉嘅。我暫時對個米粉都不怎麼滿意啊！咁你食起身好食就得㗎啦，即係唔係我想象中咁嘅。咁啊，食下啲牛肉先啦，係有幾分似我哋去到汕頭嗰啲嗰條湯店啊咁樣嘅。有啲碎嘅芹菜粒啊，各種咯。少少似咩咧？我哋去食啲潮汕牛火鍋咧，食到最尾嘅時候咧，咁啊將所有嗰啲湯底嗰啲料咧倒晒落你個碗度，然之後咧咁你淥咗個粉擺落去，有少少似嗰種感覺啊！因為有辣啊嘛，係啊。咁當然啦，呢個 size 係大好多嘅。試下啲粉，睇下可唔可以喚回我的芳心。佢嘅米粉都係好滑㗎，唔係話好硬嗰種嘅，硬我就唔中意嘅嚇。我中意食潮汕嗰邊嗰啲咧，中意食佢嘅果條咧就唔會太硬嘅。呢個都幾好。似有少少東莞嗰啲瀨粉，但係就細嘅，幼嘅，唔係冇咁硬身嘅，軟嘅。但係咧，其實你又夾唔斷嘅喎。試下見牛肉嘅，唔好再浸啦，再浸就老嘅。但係佢都算厚切嘅，都可以啊。咁你就梗係冇去到汕頭牛火鍋咁好嘅係嘛？個湯底都幾濃嘅，但係牛肉就唔算話最上乘嘅、最值得欣賞嘅地方啦。不過有啲意外就個湯底會係辣咯。佢冇話好似我哋去到泉州食嗰啲咁樣濃到係糊咁嘅。嗰啲真係花生醬啊、沙茶醬啊落得夠多，好似有少少糊嘅感覺嘅。呢個唔至於，但係都唔係清湯咁。咁海面咧，其實都係有豉油、醋啊，呢個辣椒油嚟嘅，呢個應該係沙茶醬。呢度已經有咁多沙茶醬就唔使啦。嗱，我慢慢食啊，食完之後咧，出去外邊行下，咁而家好似又停咗雨啊。呢排天氣都係咁嘅。爆爆，大家睇上嗰一點，嗰啲牛肉唔係好掂，佢好韌嘅啲牛肉，咁個湯底係濃嘅真濃嘅，但個牛肉係好失敗，好失敗。佢切到好厚啦，同埋
唔識講嘅。總之我咬咗好耐嘅。係呢啲食啦，我見佢裝修得幾光猛，就好似係呢個錦冠美食咧，呢個都好出名嘅，好似好有歷史嘅。下次消息咧就係停咗雨啦，咁我繼續行啦，因為我喺前邊就係觀眾要揾嘅地方。終於我又嚟到寶崗大道呢度，入去咧寶玉直街。咁觀眾要揾嘅地方就叫做寶賢大街20號。咁7號我已經揾到㗎啦，我唔肯定我能唔能夠入得到去，不過應該都爭唔太遠嘅啫。咁佢哋而家咧呢個地方變咗就叫做寶賢社區，係啊，學校名都係叫寶賢㗎喎。可能隔離因為修建咗呢一個樓盤，所以咧附近好多路名都變咗。觀眾話佢曾經翻過嚟揾過，但係其實係揾唔到咯。咁都好正常嘅，因為我都未必揾得到嘅。我地圖軟件帶我入咗嚟呢度啊，呢度叫草坡東。咁先頭我以為爭啲揾到嘅，但係其實唔係咯，應該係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嘅。同埋觀眾講過，佢話係好近紅會醫院㗎。咁呢度應該係可以入嚟嘅，即係佢唔係封閉式管理嘅。同埋聽到隔離應該就係先頭所講嘅小學啦。咁以前係咪呢個名咁？我梗係唔知啦。同埋啲定位有啲唔係好準咯，但係唔重要啊，最緊要有路行啫。寶崗西後街。沿住呢度一路行應該揾得到嘅啦，仲係草坡里，前邊轉左，呢個叫寶山里5號，咪呢度轉過去，呢個叫寶賢橫巷，會唔會喺前邊呢？應該繼續行嘅。哦，係喎，後邊就係紅會醫院啊，唔係，前邊就係紅會醫院啊，真係嘅喎。哦，呢度喺我左手邊，寶賢大街7號嘅，係呢種好舊嘅平房嚟嘅，係俾嗰啲環衞工人住嘅啦已經。因為見到前邊有個門牌咧，係寫住寶賢大街，咁我左手邊已經係15號，應該右邊吧。好有生活氣息喎！哇！你隻眼咁低嚟嘅，咁遠都望唔到，望到呢個都仲係15號，呢度又變咗寶賢北約喎。你好。呢度寶賢北約19號，咦？好似又過咗咁喎。係喎，嗰度即係原來寫住寶賢北約，唔係寶賢大街，又會咁有趣嘅咧？行下先啦。我行錯方向，應該係前邊呢度先啱。喺我左手邊都係寶賢北約，會唔會喺右邊呢度轉過去咧？但係得唔得㗎？我入唔得去㗎。同埋哥哥都入得嚟嘅，我再嘗試下睇下前邊右邊啱唔啱。嗱，無論揾唔揾到都好啊，地下呢幾個字嘅寶賢大街。唔係呢幾年先寫嘅喎，好有歷史感。行過去咧，都仲係7號嚟嘅。嘗試下行下呢邊啦。咁即使未揾到準確門牌，相信都相差無幾㗎啦。又或者各位觀眾以前曾經喺度住過，有啲地方已經翻新咗，唔出奇啦。又奇怪，7號都揾到啦，其他揾唔到。呢度過去得唔得㗎？行唔行得㗎？因為我見到前邊有個22號嘅，近翻外邊馬路嘅，行下先啦。但係呢度睇唔見有門牌喎，好舊喎嗰啲屋，有啲仲係瓦片屋嚟添。非施工人員不能入進呢個寶山里嚟嘅度啦。跟住前邊嗰位女士行。
係啊，呢度寶山嚟嘅，應該唔啱喎。嘗試下行下呢邊又睇下揾唔揾到，啲地圖軟件講個前邊確實係個22號嘅地方。哇！呢棟樓舊啊，同埋仲有幅畫添，呢個童話嚟㗎。咁觀眾咧又講過呢個地方以前係做咩嘅，咁我就不便透露啦。怪唔得佢話揾唔到咧。前邊寶賢西後街3號，好似我先後都行過咯。咁嘅咧，前邊行唔行得嘅咧？行下啦，應該得嘅。呢度咧就係我所講嘅寶賢大街社區。嗱，佢又唔似話翻到去西關嗰啲咁舊嘅啲屋，呢啲屋啊稍微新啲嘅。呢度又衝出到去，但係都係一樣係四通八達嘅喎，好似迷宮一樣嘅噃。咁同埋咧，啲屋裏邊又有人住嘅喎。話如果唔係有地圖軟件嘅話咧，其實我已經揾唔翻出去嘅路啦。但係有地圖軟件就大概方位都估得到。我呢度就係先頭個小學啦，寶賢大街小學啊，就係草坡東啊。翻去7號嗰邊四圍兜下，睇下揾唔揾到咯。我揾唔到嘅話，再算啦。係啊，呢度就可以行翻出去先頭。呢度我先頭已經經過㗎啦。基本上都係咁咯，我真係淨係揾得到7號㗎咋，即係就係而家我哋面前見到呢間屋咯，其他都揾唔到啊。咁我估咧前邊咧嗱呢一棟樓行入去咧，先又唔係有啲居民嘅，但其實係我唔入得去㗎，因為裏邊係全部都係居民住嘅地方嚟㗎。到時捉我去話我白撞咁，我就死得啦。呢個空地呢度係一個網球場嚟嘅。基本上就係咁啦，我估應該會喺呢度入去嘅，但係因為我已經見到15號啦嘛，做咁係唔入得㗎我，咁啊算啦，我喺前邊往右轉出翻去算啦，冇辦法啦。我問過環衞工人哥哥啦，咁佢已經講過啦，因為佢冇理由唔識㗎，係啊，個個都唔識嘅，佢同郵政啊、快遞啊嗰啲都會識嘅。佢話其實應該已經係冇咗㗎，因為以前呢度修路啊。佢係會嚟到呢度，比如我而家行緊呢啲地方咧，佢係仲保留到噶嘛。咁但係外邊咧就新起屋拆咗好多，冇噶啦。佢都唔知道喺邊，咁佢唔知道就唔知道噶啦。係啊，好啦，咁我出翻去啦。咁另外亦都有觀眾問啊，喂，會唔會入到嚟呢度啲治安唔係好好啊？嗱，首先第一個咧，其實全部都有攝像頭嘅，不過其實喺我左前方都有。警務室係唔需要擔心，佢唔驚我係嚟做壞事之餘，我亦都唔需要擔心呢度會唔會有個人衝出嚟就劏白殼啊，咁嗰啲係冇嘅嚇，唔需要擔心。好多地方都有監控㗎啦。附近會唔會係有市場咧？見到有人拎住啲餸菜過嚟喎，咁啊亦都帶大家周圍行下咁咯。其實近紅會醫院都幾方便嘅，啲社區咁咧，佢關門管理同埋有監控㗎，係啊，佢唔會話驚有啲壞人走咗嚟，唔嚇得都打得啊嘛，唔打得都嚇得啊嘛。呢一片呢啲屋真係好舊，好似呢度咁嘅窗都仲係木㗎，又或者上邊咧仲係紅磚。唔同嘅就係有部分咧，又已經有加裝電梯咯。你話同以前50年前、40年前對比，咁梗係變化非常之大啦。嗰陣治安確實真係唔係太好嘅，尤其到90年代初仲恐怖添啊！太多古仔啦。不過我哋而家行緊呢條牛奶廠街冇錯啦。有幼兒園嘅，不過而家啲幼兒園生意慘淡，我都聽唔到裏邊有小朋友上課嘅聲，而且冇理由咁早就瞓覺嘅。廠街好多呢啲舊屋㗎，咁以前係咪賣牛奶？我相信係嘅。
牛奶床架，同埋大概疫情嗰陣咧，我曾經嚟過一次㗎。咁我當時呢度翻新緊啊，因為條路咧幾難行㗎啦。而家就冇問題啦，就算叔叔自己用個電動輪椅都係行得到嘅，冇問題嘅。同埋仲有啲平房屋裏邊嘅早餐檔咯。嚟同福中路咧，同福路咧就有呢啲屋睇啊，好舊。佢又唔同話越秀或者係荔灣嗰種感覺嘅喎。佢又冇咁密嘅，同埋咧佢唔會一片一片嘅，都係獨立咁，可能一間兩間，有好多已經翻新過。呢個仲勁添，嗰陣疫情嗰陣我哋睇過，當時仲話邊度有人踩單車啊，但係佢已經捱過最難捱嘅時候，就係因為而家嗰度開電雞，開電雞係要打氣，咁當然啦，佢係屋企自己做嘅啫，唔使交租。我呢度仲有呢一個，但係佢仲有冇做咧？之前咧本地某個好出名嘅美食節目都嚟呢度拍攝過㗎。睇個樣就應該有做㗎啦，門口仲擺住兩盤。咁但係呢個時間段仲唔開工，我11點應該有做嘅。我一步之遙出翻去外邊就係同福路啦，好快嘅啫。同埋仲有呢度有個好隱世嘅齋菜啊，食齋菜又或者茶餐廳，應該出邊咧行翻出嚟喺右邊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紅記雞粥啦。哇！呢個不得之了，其實我今朝係諗住嚟呢度食嘢嘅。呢個非常之好㗎嚇，大家有機會嚟試下。我講真，一嚟到呢度就好熱鬧嘅變化，同先樓裏邊咧冇咩人比嘅。冇乜人行嘅，比起身咧呢度就熱鬧得多，因為又近市場啊嘛。有觀眾講過話去市場嗰邊行過，咁我估佢講嘅應該係呢一個市場。大家。呢度咧就好繁忙嘅，咁快遞哥哥又入唔到去喎，嗰個4個轆又停住喺度喎，好精彩啊！咁我過馬路先啦嚇。同埋喺廣州咧，好少係會有人行馬路，即係斑馬線係冇燈嘅。呢度係其中一個冇燈咧，咁人行咧就全部都要停低嘅嚇，全部無論你係咩車都好，唔係單車唔使啊，機動車我講嘅係喺度行入去啦。咁我會翻過去江邊嗰邊嘅發坤燒肉喎，呢度賣幾錢？叉燒哇30蚊都賣到，呢間貴喎。燒肉19蚊8，呢個抵食啊咁滯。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纖口市場啊。其實我哋都係會咁叫嘅，嚴格上嚟講又唔算係嘅，因為都係同福中路呢邊啲市場由一啲街鋪混合而成嘅啫。我今日嚟唔係嚟買嘢，我經過嘅啫嚇。天氣好啊，靚女都嚟買餸。後咧，我哋去嗰度嗰啲街巷咧咁舊咧，裏邊就係其實嗰啲叔叔阿姨咧、姐姐哥哥咧，就係嚟呢邊買餸嘅，方便啊嘛，價錢又平，同埋有傾有講啊，又可以同賣菜哥哥傾下偈咁咯，又明碼實價都幾好嘅，其實都係，只可惜咧就係離地鐵站有點而遠咯。話説清明節啦，4月份，好多人咧都仲會行清㗎。即使因為通常廣州人咧唔會行正清嘅，因為你可以想像一下你肯定係譬如話兩個人結咗婚咁，肯定又要去老婆嗰邊啦，又要去老公嗰邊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要就時間咯。兩邊都要去嘅，咁所以咪就快時間咯。因為有時候你冇辦法喺同一日完成晒佢噶嘛。咁當然有啲屋企咧都係會一日搞掂嘅，咁佢就會頻撲啲咯。係啊，同一日去晒兩個地方，不過大多數都唔會咁樣做嘅。
所以咧，即使而家嚟到依家咧，都已經係已經係4月底㗎啦，差唔多。咁同埋啊，城管哥哥係會干預啊，哇！仲有人表演音樂添，呢度好過癮嘅。城管哥哥係點咧？佢有啲非法擺賣咧，佢又會干預嘅。其實嚴格嚟講，連呢啲都唔得㗎。不過就有時候太嚴又唔好嘅。嗱，好似呢啲咁咧，啲花擺咗出嚟，其實都係唔得㗎。呢啲咁樣都係唔得嘅。不過就一人一步啊，唔好阻住人咁解啫。但係如果係無牌擺賣，就基本上都會趕走佢㗎。即係唔係話好似以前咁樣沒收嘢啊，一班人衝出嚟搶走晒佢啲貨人換，佢只不過係干預，甚至乎淨係企喺你身邊，令到你做唔到生意咁解嘅啫。呢度真係好熱鬧，咩都有得賣。呢檔嘅月餅好食啊！係咪呢檔？我都唔記得啦。呢度啲熟食咧係幾好食嘅，嗰啲檔口。我之前都買過一個釀鯪魚又好食啦，同老婆嚟，同埋嗰個芋頭啊，蒸扣肉啊，又係非常之好食嘅嗰啲芋頭。同埋呢個大部分咧都係有明碼實價，幾好嘅。咁啊，再往前行咧就大名鼎鼎賣花生酥啊、純心嗰度嚟㗎啦。再行前啲就係啦，咁我唔買啦今日。今日竟然冇人排隊喎，就係呢度啦，純心餅店。咁可能喺出晒去外邊排啦，係嘛？其實行下都幾大嘅，如果因為好似我啲識路啊，大概估到咁啊，唔會迷路嘅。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其實都幾容易揾唔翻個出口嘅。喺前邊轉左咁啊，出翻去外邊。鏡頭影唔到啊！好多人喺度乞討嘅，唔知點解。我見到2、3檔啊。咁另外咧，我又回覆下觀眾嘅留言啦，唔知佢睇唔睇到？觀眾就話：喂，上翻嚟玩啦，會唔會揾洗手間比較難啊？其實係唔係太難嘅啫？只不過我冇理由下影住個洗手間。公廁我哋會叫做喺外邊應該都係咁叫嘅啫。唔會太難揾得到嘅，不過有時候咧就可能會有啲公廁，佢佔地面積唔係好大，佢又係2層樓嘅，咁啊可能男士或者女士要爬樓梯咯，呢一樣就冇辦法㗎啦。老齡化越嚟越嚴重啊，咁啊所以咧佢哋有啲洗手間咧佢都會做到係有喺地下闢多一個角出嚟。咁啊，俾長者使用嘅，或者係一啲唔方便行樓梯嘅人士咯。咁裏邊就關埋門，就自己一個人喺裏邊嘅啫。因為同外邊有啲地方唔同咧，就唔需要擔心有啲壞人喺裏邊唔知做啲咩事咯。就還好啲嘅。咁快又翻出嚟外邊呢度啦。前邊又有國強餅店啦，2間，同埋純心嘅，永遠都係要排隊嘅喎，咁有趣嘅喎。又喺度排緊隊啦，佢有限購㗎啦，已經其實都要排隊㗎喎。我已經近期第幾次經過咧？呢度都係要排隊嘅。上邊大家睇唔睇到咧？嗰度有10號巴士咧，嗰度封咗路喎。其實嗰度咧就上去解放橋啊，解放橋收路喎，全封閉唔可以使用，所以咧都會幾塞車嘅。咁我而家就往翻寶崗大道嗰個方向行過去啦。今日天氣唔錯，就係先頭落咗幾滴毛雨。呢個就係海珠路城區咁啊。當然啦，佢未至於到話南華西嗰邊咁人都唔多過嘅，嗰邊就真係人都唔多過嘅。咁咧就仲有啲生活氣息，尤其先頭市場嗰度就最為熱鬧㗎啦。但啲路咧都係好窄㗎。呢度已經算好㗎啦，有雙行線，有啲路咧淨係單行線嘅啫。呢度係賣音響器材嘅，不過睇下生意不怎麼樣。不過呢啲唔係靠人多嘅。
但係都係不怎麼樣咯。你睇下，關晒門工嘅。仲有魚生食喎，其實一段時間係唔俾㗎喺廣州市。咁後來可能啲養殖技術好咗，有陣時又唔知咩原因咧，先至俾食翻嘅啫。咁啊，但係咧蛇就唔得嘅。啊，其實應該從沙士之後都已經唔俾㗎啦。咁有人話：喂，個靜雞雞得唔得啊？即係你唔推廣咪得咯。但係其實咧，政府部門有件事情想做咧，一定係做得好嘅。佢從整個環節就停咗佢就得㗎啦，唔俾養，唔俾賣，唔俾食，發現就去關佢門。咁其實咧，真係而家都食唔得到㗎啦。所以好多人咧都係會落翻去香港食咯。係香港仲有得食嘅，澳門唔知有冇啊嘛。咁至於魚生其實反而係得㗎咯。嗰度寫住，因為如果佢唔得嘅咧，咁樣寫招牌咧，佢會叫你停業整頓，冇錯。呢度好多粵菜食喎，老廣州喜常來傳統粵菜。因為早幾日我睇見有個博主喺度揾個美食，過幾日同老婆嚟呢度行下食下啦。啲老街老巷就係咁樣，我哋喺呢度穿過去。終於我又嚟到濱江路，咁對面係元江路，大概係近一德路嗰個方向咯。咁其實我想嘗試下睇下揾唔揾到渡輪嘅啦，嗰度有部船停住喺度喎，會唔會過江嘅咧？咁過到江就好，因為解放橋維修要俾方案市民過江噶嘛，係。會唔會佢係珠江日遊嘅船咧？嗱，嗰度有一部，嗰度有一部停住喺度唔喐。我咪有部車咯。嗰啲小巴咧全部變成咁嘅，佢太古倉過嚟㗎。應該都係1蚊嘅啫，咁細部啊！而家大咗巴士咧，因為個個都開晒電雞啊，冇人坐巴士㗎啦。好難得會見到個巴士咧滿座嘅，通常滿座嘅巴士咧都係因為長者免費咁，所以先至會坐嘅。同埋呢個應該係唔會過江嘅，我估，因為都已經門口都入唔到啦。個餐廳過橋米線咁，但係可能未開工嘅，因為而家10點都未到。應該做埋茶市啊，又係一個冇燈嘅斑馬線嚟嘅。啲車開得好瘋狂㗎，我只能喺度等一等。我後邊啱好經過呢部車咧，佢上面寫住廣州公務嘅，即係政府嘅車嚟㗎。而家咧至少喺廣州啦嗰啲政府部門嘅車咧，又或者係公共機構咩水廠嗰啲咧，水廠都係公共機構嚟㗎嚇。咁佢係必須要印住喺上邊防止公器私用啊嘛，係真嘅真嘅。呢度咧個船係唔喐嘅，呢個應該係停靠住喺度嘅。對面嗰個亦都唔似會過嚟咯。咁對面就係省總碼頭，應該冇搞錯㗎，應該係啊，個取嗰度啊嘛。之前好似變咗個咖啡店，係咪呢度？我都唔係好記得。應該係啊，咁快咖啡店又執咗笠啦，啲人成日唔開門啊，應該係未開門啊。有開半邊門咯，但我見唔到裏邊有客咯。有人嘅。呢個咖啡店幾好嘅，坐個環境望住個江好舒服㗎。到農曆新年嗰陣就好火爆㗎啦。各位街坊冇船搭啊，佢仲要用粵語嚟寫添。哎呀，過江請改成其他交通工具，佢應該寫埋其他乜嘢交通工具啊嘛。呢度咧就叫做硤口碼頭，1952年咁係而家過江方案咁多都唔使坐輪渡啦。好容易地套啊！我嗰時都係。但係一樣係會停船嘅咯。不過解放橋維修翻新當然冇問題啦，但係真係要行過去人民橋都幾攞命㗎。咁可以踩單車嘅，好過癮嘅呢個踩單車，仲可以踩得好快嘅，但唔好撞到人得㗎啦。因為佢夠闊，唔會撞到，佢仲比外邊嘅馬路要闊添。咁喺呢度可以望下對面嘅
風景咯。咁而天氣又確實唔錯，個天係好乾淨㗎，咁又可以睇到好遠處嘅風景。嗰度就芳村，係咪真係諗唔到嘅？以前芳村係一片爛地嚟嘅嘛。早幾日如果有睇我影片嘅觀眾咧，咪記得我曾經係幫觀眾揾過佢住個地方嘅，因為大概就係嗰幾棟樓嗰度啦。係啊，你估到唔估到啊？好難估到嘅。嗰度因為地鐵站啊，越嚟越旺㗎啦。因為廣州呢個城市咧變化係非常之大㗎啦。但係咧，因為你又不能夠全部拆晒佢㗎噃。一來又要賠錢啦，二來亦都唔合適啊，全部拆嘅。咁只能就係慢慢保留咯。咁樣其實咁樣嘅承建咧，先至最難㗎。拆嘅容易，起翻就難啦。好似解放橋咁翻新咁，都要用好耐時間。企喺呢度嘅咧，就可以睇到兩邊嘅風景啊。華夏大酒店我又睇到啦。呢個星環廣場之前同老婆經過又睇到啦。其實咧，我係想咁㗎。因為如果係解放橋唔係翻新咧，我係想過去對面博物館行下嘅。大概個位置咧就係呢度，係。但係要行過又唔掂。哦，呢個係水景嚟嘅，哇，跑得好快喎！之前老婆仲話嗰啲船係咪水景啊？咁啊，呢啲先係水景嚟㗎。呢個已經係算行得慢㗎啦。兩個摩打係咪？今日江面都好乾淨。打小講啊，我往翻過去海珠橋嗰個方向，我唔行過人民橋啦。比以前行好多啊，因為呢度冇交通燈。有啲車都會開得幾快，同埋佢條路又闊咯，兩車道，電雞又管理得比較好。咁行人路又夠闊啦，咁所以電雞又唔會開落去啦。都有喎，唔好意思啊。今朝嗰個早餐真係唔係好掂。佢嗰啲牛肉咧，簡直係最失敗就係個牛肉。其實湯底都可以嘅，都係有食到。我去到泉州啊，泉州好食啊，嗰種感覺嘅，甚至乎唔會差太多。但係個牛肉真係唔掂，因為牛肉就係我啊，你叫我是但去個市場買都得，同埋睇得出佢係有俾心機做，但係佢切得唔夠薄啊，所以咧牛肉咧一個部位啦，第二個咧師傅嘅刀工，因為每個部位都唔同嘅，你切得厚與薄，有啲夠肥嘅咧，其實你切厚啲咁多都冇問題。近期最靚啊！我講應該就喺潮州啊，上次就潮汕之行咧，最尾嗰度嗰一冊啊，嗰個真係好無與倫比，又容易揾，又唔會話網紅咁嘅感覺。呢度真係唔多掂，同埋佢唔平㗎，25蚊啊收到嘅。如果個魚蛋粉咧，其實都係講緊13、14蚊就搞得掂㗎啦。咁但係後來咧，個餐廳係會多咗人入嚟食嘢嘅。咁有啲小姐姐佢就會喺度睇下片啊，食個早餐咁咯，等翻工啊嘛。不過坐得就舒服啦，呢個就冇得彈㗎啦，好舒服坐得，佢個乾淨企理嘅。咁但係個牛肉就唔係好掂咯。邊行緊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好多人喺度釣魚嘅。再行就係解放橋嚟嘅啦。附近慢慢行慢慢睇咧，其實都好多景點啊，有歷史嘅建築物可以睇到。本地人民風情啊，亦都不少㗎。睇下啲本地人喺度做乜嘢啊？點解佢要咁樣坐喺度嘅？叔叔可能買完餸攰啊，坐下啦。尤其今日天氣好，又唔會太熱，又唔會太凍，做下運動咯，幾好啊！又望下風景咯，成個人咧心情都好好多㗎。面係有博物館啊！第一次全國勞動大會舊址，好勁喎！開放㗎，係啊，可以入去㗎，仲有3層樓添喎。咁今日影片都到呢度結束啦，我都係時候要翻去㗎啦。咁幫觀眾拍攝佢哋要揾嘅地方咧，呢個項目咧就暫時到呢度為止住先。當然啦，如果你係留言咧，我想係坐埋一齊先至去拍攝咯。就唔想話今日一下，聽日一下咁樣嘅。咁希望幫到各位觀眾咯。
同埋如果你留言耐咗嘅話，我係會可能咁啱經過啊，拍攝俾你睇咯。唔似今日咁專程去嘅。下集見啦，拜拜，拜拜。